今日要試嘅產品咧，就我覺得佢表面上好似好簡單，一個 streamer 啊，但係咧其實佢實際上嘅功能咧係我覺得係好革命性嘅。咁但係轉頭先講佢點樣係做得好有革命性啊！而家咧就先同大家開箱先。我都用過嘅呢個品牌啊，荷蘭 Grim Audio 呢一部機咧就係佢哋廠方近年最有期待嘅產品，叫做 MU1， 係一部 streamer 嚟嘅。咁我哋一路開箱一路傾啦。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 啊。今日介紹嘅產品咧相當之貴啊，講緊差唔多成10萬銀港紙一部啊。咁但係佢嘅功能咧就相當之簡單嘅啫，數碼入數碼出嘅，冇解碼㗎。咁就係嚟自呢個荷蘭 Grim Audio 嘅 MU1啦。咁究竟係乜嘢嚟咧？轉頭同大家講。正式介紹產品之前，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記得訂閱我哋 freeforsound.com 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有就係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G。多謝咁多位先啊！好，咁我哋正式咧就去介紹呢一部 MU1啦。咁但係介紹之前，例牌開箱先。個樣好簡約啊！好，咁而家咁睇個樣咧，就前面乜都冇啦，得個 mon。個頂咧就係有個轉得到嘅掣，側邊哇好靚喎！即係雖然佢係好簡約啊，但係個手感好好。咩特別咧？背脊就多啲嘢睇啦。由右邊開始睇啦。首先就係供電啦 ，IEC 電源插啦 ，Universal Voltage 90至240伏，50至60，跟住下面 fuse 位掣嚇。開關就喺呢度。網線嗱相當重要啦，兩個 USB 3.0 port A 頭，咁應該係 box storage 嘅。有趣嘅地方係呢度你會見到有個 FM 天線，數碼輸入，RCA 插頭嘅 SPDIF 數碼同軸輸入 ，Toslink 光纖數碼輸入就係最後一個 inner XLR 頭嘅 ASCBU 數碼輸入。嗱呢一度咧就全部都係輸入啦。好啦，跟住呢度開始就輸出啦喎。嗱呢一個咧就唔係俾一般用家用嘅，呢個叫 LS1 Control Out， 基本上就係用一條網線去接駁同樣係 Grim Audio 嘅有源喇叭 LS1， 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估到呢一個產品咧係夾翻 LS1 一齊用嘅。咁當然如果你唔用嘅話咧，咁你唔使理呢度啦。好，跟住咧就係 AES3 嘅輸出，咁啊兩組嘅，就係咁多噶啦。OK， 好簡單嘅啫，荷蘭人手製造。呢一個 MU1咧已經用差唔多4年嘅時間咧去做構思啊、研發啊同埋生產噶啦。咁啊產品類別咧，代理就稱呼佢咧就係叫做數碼音頻集線器啊。咁簡單啲嚟講就係數碼入、數碼出啊。同一時間佢入邊有一個 Roon Core 嘅，咁啊可以用 Roon 嚟到去播歌啦。Roon 嘅 endpoint 咧亦都擺咗落去嘅。咩叫 endpoint 咧？就係Roon 處理到最後一步嘅一個裝置，咁就叫做 Roon 嘅 endpoint。好啦，講到呢度咧，就已經將 MU1 嘅表面功能咧講晒，但係真正令到呢一部 MU1 值錢嘅地方係以下嘅內部處理功能。我而家用緊 Grim 嘅 CC1 咧，其實有一個功能係非常之好用嘅，就係洗水功能。咩叫做洗水功能咧？就係 Jitter 嘅清除，就要將數碼信號裏面嘅 Jitter 清除咗，然之後就再輸出翻部機度，再接駁其他嘅解碼度咧，個聲音嘅質素就會得以提高噶啦。嚟到 MU1 相同嘅功能依然係擺咗喺入邊，但係呢一個洗水功能嘅準確度同埋個效能比起 CC1 更加之勁，所以就算你用緊嘅數碼訊源，例如你個 CD 轉盤唔係一個好特別靚嘅轉盤咧，佢依然係可以有本事將個聲音質素提升。呢個咧就係 MU1 嘅能耐啦。另外咧呢個標板咧亦都可以顯示播緊嘅咩歌啦。咁我哋咧就顯示一下播咩咧，就係中文啊。咁佢睇到㗎餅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扭咧就扭窩諗啦，係咪？咁咧撳一下就 play， 撳一下 pause， 撳實閂機啦。撳一下同撳實同埋扭佢咧，就已經可以控制晒所有嘅嘢噶啦。哎呀，熄咗機喎。咁啊轉 source 咧就好簡單嘅啫，撳實佢轉嗱。咁你見到啦 ，Toslink、AES RCA、AES XLR、Roon、LS1 Digital One。LS1 Analog， 咁呢個咧就要同 LS1 嗰邊去負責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唔用咧就唔關事，主要係右邊呢4個 source。底係連埋個背脊嘅，所以咧係要小心嘅。哇，入邊底同頂咧主要係有2組線。咁然後咧我哋會見到咧機有2個 storage， 一個咧就係一個就1TB 嘅 SSD， 咁呢個 storage 咧應該就用嚟擺歌用噶啦，因為1TB 嘛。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120G 行緊 OS 噶啦，行緊 system 嘅。咁啊最重要咧就係其實呢一度啊，呢度就係佢數碼信號處理嗰部分啦，同埋係
消除 jitter 嘅部分啦。所有數碼信號經佢之後咧，都可以改良強化咗。咁另外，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佢入邊係有個 Rune Core 啦。咁其實咧，我哋拆開個機入邊睇咧，就見到佢入邊係一個 Intel NUC 喺入邊嘅。而佢嘅 M.2 slot 咧，就係經過佢哋自己嘅線路板咧，就傳送到去數碼嘅input output 嘅 board 嗰度嘅。因為 M.2 本身都係一個 PCIe 槽啦，咁所以嚴格上嚟講，MIL1嘅數碼輸出咧，正正就係呢一部 NUC 嘅聲卡啦。當然係一個非常之高質素嘅聲卡啦，當然係一個非常之昂貴嘅聲卡啦。咁喺呢個數碼聲音處理嘅線路板上面咧，會有一個 FPGA 廠方用咗好耐嘅時間去做出嚟。咁所以廠方係建議大家用家係唔好用 Rune 嘅 DSP 聲頻，係應該將聲音嘅原生信號輸出俾 MIL 嘅線路板去做處理嘅。嗱，供電方面咧，好老實，本來咧我就以為會有好多環牛啊咁嗰啲嘢嘅，咁但係實際上咧，你就會見到佢有一份 Switching Power Supply 喎。但係呢一個唔係普通嘅 switching power supply，根據廠方嘅資料咧，呢一個電源處理係非常之優秀嘅，100萬粒電子裏面咧只係得1粒偏離嘅啫，所以電源非常穩定，而且噪聲非常低。睇個樣咧，其實我就唔信嘅。嗱，呢一部機嘅機內嘅相咧，其實喺官方網站都會有㗎。好老實，打開部機咧真係冇嘢好睇嘅。但係咧喺呢一部機度咧，佢係印咗一行字嘅，嗰行字就係話你唔好淨係掛住睇版。你聽聲啦，咁當然試機咧就唔會淨係睇入邊嘅用料嘅，都真係要聽聲嘅。但係要留意一點咧，就係佢係 AES3嘅標準去輸出嘅，咁即係話佢輸出嘅格式係冇 DSD 冇 DOP。PCM 嘅格式最多係只係去到24 bit 192 kHz。咁當然我解碼完全接收得到啦，好多解碼都接收到嘅基本上。但我不其然就係咁諗，我聽個 DSD file 咪變翻 PCM 聲。我聽個 DXD file 咪聽翻192嘅聲，所以我係抱住一個相當之懷疑嘅心情嚟到去試呢一部機。我相信你都可能會有同樣嘅諗法啦。咁所以咧，我今次嘅測試咧係會用現場錄音嘅方式。當然，我後來喺剪片嗰時聽翻錄音嘅聲咧，其實係聽唔到咁明顯嘅分別嘅，因為老生常談啦，每一次錄音都係一個參考嚟嘅，就係一個好唔準確嘅參考，因為大家都係聽緊自己嘅音響系統同埋喇叭，而且經過錄音之後，好多嘢都會喺呢個過程裏面咧就冇咗噶啦，所以係真係好難聽得到嘅。咁但係我之前咧就將淨係呢一個部分嘅片段咧就俾咗非佛山限制區嘅谷友裏面試聽，咁我發現入邊都有唔少嘅朋友咧都聽得出分別，所以咧我就決定將呢一個唔係太科學嘅方法咧展示俾大家，大家又即管聽一聽唔同嘅聲音出嚟嘅分別係點啊！入邊內聯網咧就已經有1、2、3、4、5個 core 啦，入翻嚟先。咁然後咧 storage 咧都係喺呢度嘅，咁你見到下邊嗰個就係啦 audio 嘅 set 咧，咁你見到 connect to core 啦，咁就係 Grim 嘅 MU1 啦 set 翻所有嘢。好啦，我哋睇下咩可以 set 啦。呢一度咧佢係可以支援 DSD native 嘅，咁呢度 volume control 咧就記得 set 翻做 device volume 啦。咁點解咧？嗱 fixed volume 咧完全就係直入直出。咁例如我而家咁，我有前級啦，咁所以我可以即係用呢個直入直出都得。咁但係咧，你如果想擁有最好嘅音量控制啦，即係撇除唔做音量控制嘅話咧，咁你都係用翻佢嘅 device volume。咁呢一個 volume咧係比起 Rune 嘅 volume 咧係更加之高質素嘅，完全唔會影響到個聲，可以放心使用啊。PCM 最高去到32 bit 384 kHz 係 DXD 嘅規格，咁然後 DSD 就犀利啦，呢一度咧係支援到 DSD256嘅，所以我一陣會播啲 DSD256嘅 file 俾大家聽下，咁就可以睇翻嗰個 signal path。Grim 咧就希望你哋唔好搞，你交翻俾個 MIL1 做啊，咁所以咧我哋 set Rune 咧就會 set 嗰個 signal path 係有咁短得咁短，有咁直接得咁直接啊，256咁直接，咁所以咧你會見到部機咧機面咧已經寫到明解讀緊 DSD 嘅256嘅 source 噶啦嚇。係啦，咁你聲戰就見到啦，咁佢MQA file 最盡係192嘅，咁而家用 Core Decoder，咁所以咧就最盡咧就去到96出咁就算啦。set 完繼續聽，即係想播呢一隻 Stereo Sound 嘅 High Res Reference Track Disc 俾大家聽，咁你會見到即係呢度咧佢有5個格式俾大家聽啦，解讀咗 DSD 之後又轉翻 PCM 出係咩一回事？喺呢度可以俾大家聽一聽嗰個佢處理咗嘅 DSD 信號出嚟嘅聲音係咪真係有翻呢個 DSD 嘅感覺啊？我哋先聽下第一首係24192啦。
係一個都幾音效 oriented 嘅一個 track 啦，32 bit 384 kHz 究竟會係咩一回事咧？呢個係一個 DXD 嘅規格嚟啦。嗱，咁啊頭先咧我播嘅兩個檔案啦，咁分別就係24 bit 192 kHz 同埋32 bit 384 kHz。咁但係咧喺 MIL1 嘅數碼輸出咧，其實都係因為佢行 AES3 嘅專業規格啦。咁所以咧其實 playback 解碼嗰邊咧，其實都係收緊一樣係192 kHz 嘅。咁但係咧聲咧呢度就聽得到兩者嘅分別啦。384 kHz 咧，每一個聲音嘅尾音。即係你聽到佢個色士風落咗一個 reverb 啦，嗰啲 reverb 嘅尾音咧係長好多嘅。咁然後咧嗰啲沙錘咁嘅聲咧，嗰啲聲咧係每一下都密咗嘅，咁相當之有趣嘅聽感啊！咁我哋跟住咧就聽呢個 DSD 嘅128啦。就冇頭先 DXD 即係384 kHz 嗰種咁高解像嗰種密度嘅感覺啦，佢比較自然啲啦，佢唔會話俾你咁容易聽得出好多音效。跟住最後咧就係呢個 DSD 嘅 11.2 MHz 啦，就係呢個 DSD 嘅256啦。我覺得到達目的地啦，真實感啊 3D 嗰個感覺咧係好靚嘅。喇叭大家都見到咁大對 ATC 啦，但係完全係隱形到不得了。然後呢個聲場係好大嘅，大過我而家間房噶啦，聽出嚟嘅感覺。咁然後咧就頭先我所講嘅自然度咧，佢依然係有嘅，好順滑，呢一滴數碼味都唔覺。咁但係咧你唔好忘記，最後聽呢幾個 version 咧，其實呢一個解碼都係收緊176.4啫。咁之前要點樣可以將一啲高規格嘅聲音變成翻一個相對上冇咁高規格嘅24176咧？咁呢個咧就係要全靠 MU1 入邊嘅運算嚟到做嘢啦。即係你而家聽 YouTube 聽唔到㗎，我聽到嘅啫，淨係咁想聽真實嘅感覺咧，咁就可能去翻方樂音響預約下啦。咁佢哋有翻呢一級咧可以播俾大家聽，你自己感受一下唔同格式嗰個音色平衡度係一樣㗎，係個音質。同埋成個音樂嘅表達咧係有唔同，好有趣嘅一個感受啊！嗱，另外呢一級咧就我想即係俾大家聽咧，就係佢對於嗰個細節重現嘅嗰一種針尖嘅分析力啦。咁啊呢個首咧就係呢一隻碟最後一首 Why We Ever。咁呢首歌嘅中段咧就係基本上係吟沉沉同埋有好多生意啡嘅一啲腳步去行一啲木嘅路或者橋嘅嗰啲木嘅聲。咁個木嘅聲就好大聲嘅，一定聽到嘅。但係咧喺木聲嘅例如中間偏左咧，你會聽到有一個好似計時器鐘咁樣嘅聲，好細聲嘅啫。同埋夜蟲嘅蟲叫咧係喺右邊嗰度出現，亦都好細聲同埋好短嘅啫。咁真係大家可以即係自己去聽下，考下套機嗰個分析力係如何。唔需要開好大聲噶啦，開好大聲係冇意思噶啦。中間正常嘅音量你聽到就得噶啦。咁呢啲聲咧其實係喺我而家呢度聽咧，係非常之明顯嘅，每一件都獨立，你會直頭見到嗰個 sound object 喺度發聲。正常就唔係聽音樂㗎，聽音樂唔使咁樣聽法㗎。咁但係咧，即係你想去試嗰套機咧，咁你就即係一定要揾啲好考機嘅。咁呢啲我就屬於，即係我覺得係屬於比較考機啦，因為唔係套機可以播得到出嚟嘅。咁呢套機係播到出嚟啦，而呢一套咧。即係講緊，無論係個 MIL1 定係個解碼啦，定係一套系統前級啊，呢一套系統咧係一套非常之高質素嘅音響系統，所以應該係會好啲噶嘛，係咪？好啦，咁大家都聽過一個非常之詳盡嘅 live demo 啦，咁我亦都喺入邊將個聽感咧講埋出嚟。咁喺呢度咧我就唔重複講啦。我手上都有幾部唔同嘅數碼輸出器材啦，亦都有相類似洗水功能嘅裝置啊。咁但係同 MIL1 比咧，MIL1冇錯，佢價錢係最貴，而且幾貴添。但係佢嘅質素係明顯地贏過晒我手上所有嘅器材。咁
咁所以今次試 Grim Audio 嘅 Muse 咧，真係令我覺得好驚訝嘅，因為數碼嘅處理咧係可以厲害到呢一種地步，所有原本格式應該要有嘅音質同埋聲音特性一樣可以表達到，而且仲可以將一啲唔係咁好嘅訊源提升個質素去到 high end 嘅級別。所以如果你發覺聽 file 或者係聽串流咧，唔知點解個音質都係同呢個實體碟爭一截嘅話咧，呢一部機你試過可能會令你改觀都未定。當然我講緊嘅你嘅光碟機都係咁上下價錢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唔好聽我喺度講啦，預約一下方朗音響去聽聽佢哋嘅 live demo， 應該會俾到一個好有啟發性嘅聽感大家嘅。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荷蘭 Grim Audio 有個嘔心瀝血嘅數碼大作 Muse 1。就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啊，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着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會收到通知。咁啊，説在 review 之後啊，試呢一部機嗰陣時咧，其實我係有一刻係有諗過，不如儲下錢買啊。但喺我嘅情況嚟講咧，我係買唔到嘅。點解咧？因為佢個數碼輸出咧係全部清一色係 PCM，咁所以我係如果要試解碼嘅話咧，我係試唔到一個解碼去解 DSD 嗰陣時嗰個音質究竟會係點樣。咁因為呢個原因咧，就變咗冇辦法啦，我就冇辦法。咁最近嘅 Two Channel 嘅器材 review 咧係比較貴啲啦，下一步咧就會回復貼地噶啦。咁啊，中意睇貴機嘅朋友咧，睇完兩條咧可以唞唞先；中意睇平靚正機嘅朋友咧，下一條片就應該係為你度身訂做噶啦。下一條片再見，係咁，拜拜。